好啦，我哋進入到去呢個我間運輸公司嘅資料啦，咁同埋成個過程係點樣嘅咧？你哋最關心呢個 topic 係咪？都唔會關心我執唔執到嘢噶啦。咁嗱，其實因為咧，佢哋運輸公司有一樣嘢就係你擺喺度嘅嘢，佢就會幫你 pack 噶啦，即係你唔需要自己執嘅。雖然預先佢已經俾咗紙箱你，俾咗 bubble 紙啊，俾咗一啲封箱膠紙俾你啊，咁但係你可以自己執啦，有啲嘢又可以擺喺度，佢會幫你 pack 嘅。就算細件嗰啲啦，細到我擺咗喺個櫃上邊一啲細嘅貓頭鷹仔，我係冇執到啊，因為真係冇時間，咁佢就會逐嚿幫我 pack 咁樣啦。咁但係有啲嘢，譬如我唔想佢掂嘅，即係例如一啲衫啊、內衣褲啊咁樣啦，咁我就自己揾真空袋咧，就逐個入住。咁我都話，因為我真係好多衫噶嘛，其實我入衫咧都入到筋疲力盡噶啦咁有一個屋企人幫我嘅，咁兩個係入到攰到攤咗喺度，你知唔知道？真係好辛苦。但係其他嘢係會逐件幫你 pack 嘅。咁所以既然係咁樣嘅時候咧，我亦都有啲 area 我係放棄咗嘅，即係例如書櫃啊，我嗰啲櫃入邊細嘅嘢啊，其實我全部放棄咗，我係冇睇過㗎咁。咁運輸嚟到嘅時候咧，點解我有咁多包裝紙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因為就算係一件咁細粒嘅東西啦，佢因為驚整爛啊嘛。咁佢都會用一個好大嘅包裝紙，包，即係咁細粒係變咗咁大嚿嘅咁所以98箱嘢咧，其實好似好誇張咁，但係因為好多嘢就係咁細粒都變咗咁大嚿，其實咧可能一個箱入邊咧只係得幾嚿嘢㗎咋，所以唔係話你哋想象中話哇你咁多嘢，其實就唔係咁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有時間會自己執嘅話咧，咁當然你哋自己包嘅時候就可以慳啲位啦，咁計少啲錢啦，係咪？所以我頭先講啦，即係只要你擺喺度嘅嘢，其實佢哋都會幫你 pack 嘅，因為其實佢哋唔會知道你嗰樣係乜嘢嚟噶嘛，係咪？咁所以搞笑嘅情況就係咧，即係。我同我嗰位屋企人咧，其實譬如有一啲櫃咧，都會有啲濕紙巾抹下去啊，即係等佢唔好咁多塵啊，或者可能有少毛咁樣抹咗去啊。如果唔係運到過嚟咁樣，你運埋香港啲塵咁樣好正係咪？咁所以都有抹下去嘅。咁抹完之後咧，嗰桶濕紙巾咧，即係可能剩翻1張2張咁樣，咁啊擺喺度，未得閒處理佢，就去執嘢咁。啲運輸嚟到時候見到咧，就 pack 埋個桶嘢過嚟俾我，所以總之佢見到咩就會 pack 嘅。咁所以入邊真係會有啲垃圾喺度咯。咁其實有一啲櫃咧，我本身真係冇時間去處理咧，我就會叫佢得啦，執埋啦，搬埋啦咁所以基本上成屋嘅嘢都搬埋，因為我係要清空間屋，第2日就要交俾業主噶嘛。咁你諗下。我19號就執嘢啦，其實我20號交鎖匙俾業主。咁我當中如果我仲有嘢擺喺度嘅話，根本我自己都冇能力攞去垃圾站，因為都話冇車啊、冇剩啊，又搬唔到啊咁我屋企除咗老豆之外，其實冇人幫我搬到嘢咁，明唔明啊？咁所以就唯有就全部清晒去啦，咁會方便啲啦。到過咗嚟英國先算啦咁其實佢哋會睇下有啲乜嘢係需要拆件，然後亦都會承諾咧嚟到英國會幫我砌翻嘅。咁喺上一個 video 有講到啦，咁譬如我仔張床啦，佢哋幫我拆咗件啦，咁又幫我砌翻啦，雖然砌錯咗一啲嘢。跟住後邊呢一個櫃啦，其實我話係3嚿噶嘛，墩3嚿噶嘛，咁佢幫我拆開之後咧，都會砌翻埋嘅咁亦都有少少 tips 咧，就係有一啲櫃，如果你哋運過嚟啦，入邊其實你哋擺得好整齊噶啦，已經咁你盡量塞滿晒一啲紙，等佢唔好喐嚟喐去。其實你可以成個櫃叫佢 wrap 咗佢咧，就成個攞過嚟嘅。咁例如我嗰個地櫃啦，即係擺音樂盒嗰個地櫃咧，我冇要求呢樣嘢嘅，係佢哋話俾我聽，提議我咁樣做嘅啫。
咁我有幾個櫃桶，其實入邊嘅嘢咧，佢哋係冇喐過嘅。佢就係譬如擺藥啊嗰啲啦，嗰個櫃桶啦，上第一個 video 嚟見到嗰個，咁佢就咁成個搬過嚟。咁個櫃桶我唔使執啦嚟到，因為入邊啲嘢都冇喐過。咁呢3個櫃咧，其實有第一、2個櫃，其實佢都冇喐過嘢嘅。咁所以呢2個櫃桶其實嚟到咧，我只不過係再整理下佢咁樣，其實都係唔使執嘅。咁呢一啲嘢你哋可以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哋執嘢嘅時候方便啲啦，呢啲 tips。咁我想話咧，其實嚟 pack 嘢嘅工人咧，其實佢哋就好 pro 嘅。咁好快手啦，亦都好專業啦，分翻開每一箱嘅嘢係乜嘢啦咁見到佢哋好犀利，可以將啲紙箱點樣去包咗張 sofa 啊咁樣。咁所以呢啲其實就唔需要話擔心佢哋會去點樣做噶啦。咁雖然話有一啲嘢，因為佢哋會亂咁砌翻埋即係啱啱好一個紙箱，所以有啲嘢會亂咗嘅。即係雖然佢話呢個係廚房嘅，但可能你入邊會揾到幾個衣架都唔定嘅咁。但係即係基本上你好多嘢你嚟到先執㗎啦，你都冇辦法啦。咁其實佢哋 pack 嘢咧，我係好多謝佢哋嘅，亦都覺得佢哋係好專業嘅。好啦，咁我講大家最想我講嘅嘢啦，就係講關於船運。我個船運係點嘅咧？我運咗咁多嘢咁其實我屋企人啦，同埋好多朋友啦，都會叫我喂，不如你投訴啦咁。但係我都冇咁樣做嘅，因為即係我個朋友嚟幫我，即係我收貨嗰日啦，唔係話有個朋友幫我寫紙箱 number 咁樣嘅，佢都話唉。我諗你都唔會投訴㗎啦，而家咁樣，即係我個性格就係咁樣，即係過咗去嘅時候，其實我真係唔記得，亦都算啦咁，所以我就冇做到呢件事咯。咁但係大家你可以，即係你交俾你哋去思考啦呢件事。即係我11月19號已經 pack 箱嘅，咁但係你哋都知道我啲貨幾時到啦。其實成3月尾，即係4月咁樣我先到。我先即係收到家當，咁其實我好多朋友啦，或者我喺住呢度附近問過啲人啦，佢哋12月幾嘅時候啦 pack 嘢嘅，咁但係譬如1月至2月度，其實佢哋已經收晒所有嘅嘢，係得我一個咁耐，咁佢哋都會問，哇，你咁耐啲家當都未到啊咁我都唔知點解，我都冇辦法係咪？咁所以。即係足足幾多個月啊，成4-5個月咁樣，我先收到我嘅家當。其實有啲嘢真係失晒預算嘅，即係有啲嘢我係諗住我收到家當咁我就有得用啦。但係後尾有一啲嘢我變咗我要自己買過咯，即刻咁其實依個都係一個錢嚟㗎嘛咁。另外咧喺報價嗰陣時咧，其實因為我已經有幾件實木櫃嘅嘢要揾啦咁當時報價嗰位先生就提議不如你都運埋呢啲啦，運埋嗰啲啦咁。譬如個電視機都好新啦，不如你運埋打機啦咁。我都會相信佢嘅建議嘅。佢就話阿英嗰啲房好大啊，你都帶埋嗰啲過去啦，俾個仔玩啦咁各樣嘢。我其實都係咁無知嘅啫嘛，係咪先？因為我真係冇嚟過英國噶嘛，咁我覺得我可能係真係好大咧咁，是但啦，我都唔想處理啦咁就揾啦咁當時就 suggest 我用一個單櫃啦，因為都唔係話貴好多，同夾櫃唔係貴好多嘅嗰陣時個 quotation， 因為話單櫃嘅時候就唔需要等咁耐，因為 pack 完嘢有櫃就走啦咁樣。如果夾櫃嘅話，可能要等成5個月啊咁樣，所以就 suggest 我單櫃。我會覺得貴幾千蚊都唔緊要啦，因為會方便咗我啲嘛，錢呢樣嘢解決到嘅，又唔係話爭好多嘅話就做啦。所以嗰陣時我係揀咗單櫃嘅。但係直至到12月中咧，我先收到話佢哋係冇櫃咯。其實我都明白咧，話譬如船運嗰段時間咧，真係好繁忙，所以好難揾到櫃嘅。
咁但係成件事係我10月已經報價㗎啦嘛，係咪？咁11月我已經 pack 嘢，咁其實比起即係預計好多人走嘅，其實我都已經係比人哋早㗎啦。咁同埋一直冇講到俾我聽啦，即係直至我再問嘅時候，咁佢先話冇啦。咁仲要加錢啦，就話因為係一個嗰個船運費加咗，咁就話單櫃就要加我萬幾蚊啦。但係單櫃係冇櫃喎，佢話夾櫃嘅話咧就可以唔知幾多號12月尾可以上船啦，咁就加9500蚊咁。咁所以明明我係一個單櫃嘅，但係我最尾係變咗夾櫃，原來仲快啲，係咪？咁我就加咗9500蚊，話你 process 啦咁樣。我自己都真係好體諒佢哋嘅，都真係同佢哋講話，我明白你哋真係好忙，我見到你哋都成日 OT 到好夜。咁但係呢樣嘢唔可以轉嫁俾你個消費者噶嘛，因為譬如我10月報價嘅時候，其實有啲嘢你自己都預期到噶啦，係咪真係要加我咁多錢咧？咁因為本身我個船運都真係唔平噶咁但係佢哋都用咗好多理由咁樣啦。我好少發火鬧人嘅，但係我嗰嘢都真係忍唔住同佢講，我唔想再講啦，不如你收線啦，咁同佢講，因為我真係會覺得好無辜啊呢件事。咁然後都算我俾咗錢啦咁，但係佢哋12月係跟住話係上唔到船，跟住話褪到1月，跟住褪到1月咧都係上唔到船嘅，最尾係褪到2月先上到船。佢哋都會覺得佢哋自己有問題啦，應該咁就退翻某部分錢俾我，但係講緊係一半咯，即係9500嘅一半咁樣退翻俾我。咁其實我係都俾咗一半嘅錢，係加多咗俾佢哋嘅咁。但係個問題係，我會覺得即係有人哋啲公司其實有櫃運唔到，但係你咁大間公司，你話冇櫃。其實係咪真係消費者嘅問題咧？係咪我嘅問題咧？其實唔係我嘅問題嚟㗎嘛。咁所以如果你話即係我 overall 嚟講啦，即係我會覺得佢嚟收嘢啦，或者送嘢啦，咁佢啲工人都做得好好嘅，真係好辛苦啊！見到佢哋。咁但係我一間公司其實處理呢個事情咧唔係咁好，咁所以。因為其實我有個朋友都係用呢間公司嘅，但係都係拖咗好耐，即係嚟到英國啦，件貨啲家當都冇話俾佢聽喎，係講緊成個月之後先話俾佢聽，其實到咗咯咁樣。所以呢樣嘢我覺得有啲離譜嘅，所以我只可以話你問我我用邊間船運，可唔可以推介你哋咧？咁我只可以同佢講話，我唔會推介你哋去用，因為我自己都有唔好嘅經驗咁樣咯。咁你哋問我用咗幾多錢？我考慮咗一段時間嘅。咁好啦，透露俾你哋聽啦。其實真係好貴嘅。咁我即係嗰個運費再加佢再加嘅錢咧，夾埋咧，其實我用咗7萬幾蚊嘅。咁其實我唔會有 concept 究竟呢個究竟貴唔貴嘅。我都話其實我唔調查呢啲嘢嘅。即係我相信我就去做㗎啦呢件事。咁但係點解我會知道其實比人哋貴咧？因為我譬如同一啲街坊傾偈啦，咁街坊話：哇，我3個家庭夾咗一個櫃，每個家庭80幾箱嘢，都平過你7萬幾蚊喎。咁同我講啦，可能我多貴啦，我唔知啦。但係其實佢哋係計面積㗎嘛，係咪先？咁佢哋夾咗一個櫃，咁我其實都係同人哋夾櫃啫，最尾。所以我唔知點解啦。咁或者有一啲朋友佢係運咗譬如30-40箱嘢啦，而佢哋都係有家私、有台啊、有凳啊咁樣嘅 sofa 啊都有嘅咁。咁但係其實佢哋係講緊譬如2萬幾蚊就可以搞掂啦咁。咁所以你問我話，哇你係咪抵唔抵啊？貴唔貴啊？或者哇你咁多家私都差唔多啦咁。我唔識答你㗎，即係你哋自己去衡量啦。我只不過提供我成個經驗同埋我自己係用咗幾多錢俾你哋，咁你哋要自己去報價，自己去 check 翻啲價錢。我唔識話俾你聽咁樣究竟係好定唔好咁樣咯。
我哋睇完咁長嘅一集咧，係咪令到你哋明白有陣時真係唔係你哋所講話啲嘢帶晒過嚟，咪白痴咯咁，唔係你哋講得咁口響嘅，別人唔係想白痴嘅，有陣時明唔明白啦？同埋即係如果你哋執嘢嘅時候咧，都會建議話，即係有人幫手嘅，真係揾大家幫手啦。咁你哋一家人嘅時候，梗係會再方便啲啦，因為成家人一齊執啦咁。咁但係如果譬如冇車嘅，揾有車嘅朋友幫手啊，點樣清理啲垃圾啊？點樣將啲嘢飛俾人啊？咁樣咁，因為我住嘅地方真係比較偏僻啲，所以真係好麻煩咁。咁呢啲嘢可能你哋要預早 planning，同埋即係頭先我都講，其實有好多細節嘅嘢係要做嘅。我自己連一個 list 都冇㗎，我真係個腦咧諗到啲咩就去做乜嘢嗰啲嚟嘅。咁你哋可以 list 晒出嚟咯，睇下你哋有啲咩要 to do list 咁樣。咁盡量早啲去處理咯，我只係咁樣講。咁希望呢一集呢啲咁賺人熱淚嘅資料咧，可以幫到你哋啦。純粹個人分享，你哋有啲咩意見就唔關我事。拜拜。